而家係凌晨嘅6點鐘，我哋要去呢個千本鳥居啊！就啲葉咧都未紅晒，13000萬。我俾大家睇下，我有幾後悔，佢哋都啱啱紅嘅啫。Oh my god，好多人啊！講到黐線。出發啦！又今次係去日本京都，好講啊！今日個 trip 喺度貼一個行程俾大家望望先啦。三格國泰，Welcome to Japan 啊！到埗梗係第一時間買翻張 SIM 卡先啦。我哋而家要去搭火車去京都啦。我哋之前已經 online 買好飛，現場呢就喺呢個位置側邊換飛就 OK 啦。還是你要做這個？就這個吧，早點。要坐個幾鐘啊？我們指定值沒有，我們要去找自由席。都係有位坐嘅 ，anyway。我哋係 Hello Kitty 車廂 ，so many Hello Kitty。可以揾到位咋？去廁所嗰邊翻嚟，全部都係企度嘅人。我啱啱仲揾咗半日，究竟嗰個白仔係面？就係咁大張啫。開聲。好簡單，不過俾咁多紙我做咩呢？其實我唔需要睇咯，我就要張卡啫。由於到京都都已經6點，所以呢今晚只係安排咗食飯同飲酒，聽日呢先去跑景點睇楓葉。嘅酒店好遠啦，所以喺京都站出邊先寄存行李。呢個的士好似香港的士。大家嚟呢度都係行街，但係我哋嚟揾食嘅啫。到呢 which is 好多人排隊，要等20幾張台，20幾張台，可以去行下街先啦。已經唔想喺嗰邊再等啦，因為等2個鐘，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去第2間啦，食燒鳥。咁喺啱啱嗰度行過去，好似要6分鐘左右。而家就喺條 shopping 嘅街嗰度，但我已經冇心情行，因為我真係好肚餓啊！晏晝個飛機餐又極難食啦，跟住都冇食晒。Anyway， go！ 等等，我哋嘅 Plan B 冇班可以坐，所以就要坐呢度。係將呢個幾乎所有嘅串燒都點咗一個。いただきます。耶！我哋搬咗出嚟啱台啦。Cheers！ 勁細心嘅哋出完一單，仲要一個 item 咁樣對。但我而家食到好飽，好飽，好飽。因為喺呢個什麼白板神社隔離食飯啦，所以咧就嚟行下，反正嚟都嚟啦。本身都不抱期望㗎啦，但係冇諗到呢度呢盞燈咁靚。跟住咧，而家咧就準備去一間酒吧度飲酒啦。發現咧真係好多細鋪仔啦，每間餐廳都係勁細咁樣。我中意呢啲咁嘅細地嘅巷仔，有人妻吧，有冇人有興趣？亞洲 Best 50 2020、2021、2022、2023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間
晏晝 best 50嘅吧。Oh. How many people? 是嗌咗杯呢個啦，嗌咗杯呢個啦，有呢個啦，有呢個啦。Oreo，記唔記得 Oreo 要點樣食？You know Oreo 有什麼？有泡對，浸一浸，咬一咬，飲緊朱古力嘅，nothing else。 It's just like you pay $10 for a iced chocolate. Any comment？ It was okay. I mean, the wine was like okay. 行咗半個幾鐘，我哋翻嚟呢個京都站啦。而家咧就去拎翻行李，翻酒店沖涼瞓覺，結束我 Day 1嘅行程。喺呢度京都坐到去呢度。勁 random 嘅情況下見到鹿 ，sorry 啊，設備太差，自己想像啦。食早餐啊！想講入邊咧，完全係似之後再去食宴會廳咁樣。我覺得佢應該係裝緊修啩。哦，這是什麼？喝茶嗎？它就是一個正常的宴會廳，好似去咗飲咁。日本人真係非常之講究，跟住佢哋完全係排隊去拎嘢啦。and 我學佢哋咁樣整咗個定食出嚟，開餐啦，好大粒暗瘡啊！第一個行程買1日券，地鐵乘車1日券，巴士都可以用，1100 yen very 抵，因為搭一程都要差唔多300 yen，所以我哋搭3到4程咧就回本啦。But today we're going to Arashiyama. The one-way ticket costs 500. So worth it。我都係第一次先知，原來上面可以排行李。我哋本身諗住可以坐嗰架 tram， 但係咧，原來我哋呢張飛咧係唔包嘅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坐緊巴士過去。已經紅紅地、綠綠地啦。一間咖啡店 Arata 排成咁嘅樣 ，Oh my god！ 會見到有咁多人喺度滑雪，1個鐘頭1800 yen， 所以我覺得都抵嘅。好多人喺同一架船上邊，好正。我哋到竹林步道啦，但係咧 ，Oh my god， 好多人啊！應該入啲就冇咁多人啩。Thank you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其實啲葉咧都未紅晒，紅咗大概20%。
都有一條好大嘅商業街。行完之後，我哋就返市區食拉麵醫肚。食完嘢啦，返酒店開箱休息，再出去。出去清水寺，清水寺。清水到我哋嘅酒店啦，10,000蚊一晚，13,000幾蚊人民幣一晚。但係咧，我哋係用 coupon 啦，free ticket 咁樣樣，呢個咪就係豬皮。其實我一間房咧就正正常常，但係咧佢個浴缸咧就勁大勁靚。啱啱佢入嚟做咗個 room tour 啦，佢走嘅時候做個好貼身嘅嘢，佢將我哋啱啱擺喺呢度嘅鞋，我哋擺上咗個鞋架度。How do you think about it? I think it's not worth it, of course, but I didn't pay with money. Free night certificate. I won't even use my points. 夜遊東市，1000蚊一個。喺酒店休息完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出咗嚟東市。我想喺地下執一塊楓葉都冇，因為而家先11月初，冇楓葉跌落嚟，佢哋都係啱啱紅嘅啫。地下嗰啲全部都唔係楓葉。而家嚟到市中心啦，有4條準備去食鰻魚飯。好咧 Sorry, we are full right now. Oh my god！ 佢話今個月全部 full 晒，我哋食唔到鰻魚飯，唯有食杯雪糕安慰下自己。我哋最後都揾咗一間食鰻魚飯。大條鰻魚，愛翠來源，應該係第一食鰻魚同埋白飯一齊食。而家咧第二種食飯鰻魚啲滑沙皮、香菇末、蝦之後一齊用。第三食倒入瓷瓶裏特製昆布湯 ，What is 昆布湯？茶泡飯。雖然 Google 上面評價不一啦，但係本人覺得咧就好好食啦。而家咧房都唔翻住，就即刻浸咗溫泉先。房價包埋㗎嘛，冇理由唔浸啊！入邊係一個大池，有2個細池，浸完啦，好舒服。而家翻房瞓覺啦。而家係凌晨嘅6點鐘，我哋要去呢個千本鳥居。
為咗避開所有嘅人潮，我哋係5點半起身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日本朝頭早嘅街燈空如也。朝頭早嘅7點都未到。真係冇諗過咁早都咁多人啊！輕眼都影到呢靚相。特種兵完成任務啦，而家咧返酒店食早餐。Thank you。我哋返到嚟酒店啦，而家咧食早餐，一個中庭嘅 view，同埋揀咗個 outside seat，俾咗碗綠茶我哋，啱啱俾咗 menu 我哋有4個 set，咁你揀一個 set，然之後再有個 buffet area。一個 American set 啦，一個中式 set 啦，一個 Japanese style 啦，跟住仲有個 vegetarian 嘅 style 啦。我俾大家睇下，我有幾後悔。呢個係日式 style。唉，兩者真係差天共地啊！琴日係紫色㗎，跟住呢，今日係變咗白色。而家出發去3連板。到3連板，其實咧呢度咧就似一條旅遊商業街，都係一啲小店啦，賣下 souvenir 啊，特色嘅嘢食啦。呢度仲有個人物關係表。我哋行到上嚟啦，呢個係清水寺，到此一遊。就唔入去啦，因為又落雨啦，又趕時間啦，所以咧去下一個目的地。Chocolate with oat milk。呢間鋪都好特別㗎，當佢要整呢杯飲品嘅時候咧，佢會嗌你過去啦，即場做俾你睇嘅喎。我嘅評價係味道唔錯，觀賞性都好。講到黐線，我而家趕呢個6點半嘅車返，冇時間影。然之後食完飯之後，又係咁趕嚟，跟住啱啱排隊攞飛超耐，排唔到嗰個排嘅話，一定係趕唔到呢班。好彩前面有個外國人，總之唔係日本人啦，俾我插隊。呢個飛真係仲要勁難攞。上次咧喺關西機場出嚟咧，咪有白色嗰部機咧，勁容易啦，嘟一嘟之後咧揀。之後再出嚟，呢度唔係㗎，呢個嘟完嗰個 QR code 之後啦，佢仲要揀日期啦，揀日期就出張 reservation 嘅飛仔啦。出完之後咧，仲要將呢張嘢再入多次落部機嗰度，然之後再揀時間同埋揀車廂。如果咧唔係嗰個工作人員咧幫我撳掣嘅話咧，我諗我撳3分鐘我都未撳到呢張機。另外呢張飛出，撳完之後佢再出多張飛俾我，前後後邊有3張飛我。但係其實得1張有用嘅啫，另外嗰2張都冇用。
Anyway，講去機場，但做個兵真係好攰。